Hello，大家好，我系肥仔杰，咁咧今日同大家分析一下，到底点解美国要出无人军炸机去打伊朗，而且咧伊朗点解要还击美国？好喺开始影片之前咧，希望大家可以俾个 like 呢条影片啦。

咁咧，其實本身一一直咧，好多專家都認為咧，特朗普咧係未必會打伊朗噶。咁而今次佢打伊朗之後咧，佢對國際嘅影響係點咧？因為其實大家好多人呢幾日咧都好擔心，就話喂，如果伊朗美國開戰，會唔會石油價格飆升啊？ 诶，会唔会令到第三次世界大战爆发啊？等等，咁肥仔杰咧今日咧就用一个国际关系学嘅角度咧，同大家去分析一下。咁其实咧喺表面上，点解美国要去攻打呢个伊朗？其实都严格嚟讲，算系攻打噶啦，因为诶用无人机去炸死佢哋其中嘅一个军方嘅司令咧，其实呢一个咧系一个好严重嘅一个。

佢哋即系美國今次炸伊朗有冇其他政治目的噶、啊？關唔關呢個總統大選事啊？關唔關呢個誒石油價格即系石油事啊？因為咧，其實先講石油先啦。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啦，即系伊朗咧同美國咁多年一直以嚟都有戰爭喺度咧。誒唔少人都清楚明白，其實美國佬係好希望咧去得到伊朗或者伊拉克嗰邊佢哋嘅石油啊。 佢哋嗰邊啲石油咧係非常之豐富，咁而且咧喺咁多年一直以嚟咧，美國用唔同嘅罪名去屈伊朗啦、屈伊拉克啦，去話佢哋有一啲誒恐怖恐怖分子啊，話佢哋有啲誒一啲核武器啊、生化武器啊，去到後尾咧好多好多好多佢哋指出嘅呢一啲罪證咧，其實冇揾到證據出嚟嘅。 咁咧，其實以前奧巴馬嘅時候咧，都已經一直係打緊落去噶啦。咁但係特朗普佢初初上任嘅時候，佢亦佢講過佢係主張咧，就係美國和平，即係停戰啊，唔同外界去宣戰嘅。咁但係咧，其實而家睇翻咧，反而特朗普好似就有啲即係有啲叫做反口覆舌啦。咁同埋我哋睇翻呢幾日嗰個石油價格啦，其實咧嗰個國際嗰個國際油價咧。 系升好多，系急升上去嘅。個原因就係因為大家都會擔心美國會再進一步去制裁呢個伊朗同伊拉克。咁特別係伊朗啦，其實之前美國一直制裁佢，又禁止佢嗰啲石油出口啦。其實某程度上咧，係會俾人覺得咧，美國呢個霸權其實佢係咪想自己吞食咗？ 佢伊朗入邊嗰啲石油嘅储存量，咁佢只要伊朗佢冇不停咁向外界去输出佢呢啲咁嘅石油，最终亦都要向美国妥协，亦都要将啲石油咧转晒去俾美国嘅。咁与此同时亦都有其他一啲叫做诶、呃、一啲政治嘅理由啦。咁但系其实咧，今次咧佢哋美国即系阿特朗普。 邊度要去打伊朗？即係其實呢個開戰嘅行為咧，其實某程度上咧係有一啲白宮嘅官員其實亦都唔贊成嘅喎。咁呢啲白宮嘅官員其實認為咧，誒去打伊朗咧，其實係一個好嚴重軍事上或者係政治上嘅一個挑機，即係話我而家要同你開戰啦。 咁咧，其實幕僚，佢啲幕僚咧有提出過咧，不如就係用一啲較細影響力嘅一啲誒、嗯、一啲方法啦，例如去打佢哋伊朗嗰啲誒潛艇啦，或者係打佢哋其他嘅一啲軍事設施啊等等，就唔好去刺殺佢哋嗰啲重要嘅軍事人物，因為大家其實都知道，如果 佢係純粹係講緊攻擊一個普通唔會造成人命傷亡嘅一啲目標嘅話咧，其實個影響冇咁大嘅。佢可以作好多理由，包括話你有誒恐怖分子喺度啊，或等等啊，whatever 啦。咁但係如果佢係專針對住佢嗰個司令、軍事司令去做一個刺殺嘅話咧，呢樣嘢係非常之明顯嘅。呢樣嘢咧，佢其實係。

就好似特朗普咁，佢主張就係美國優先噶嘛。咁佢好多時佢做嘅嘢咧，同佢以前其實講嘅嘢咧，其實係唔一樣嘅。其實以前咧，誒，即係一直從美國由二零零三年開始，佢哋已經覺得咧，佢哋今次殺咗嗰個嗰個將軍咧，叫做蘇誒蘇萊曼尼咧。 佢喺二零零三年開始咧，基本上一直都已經喺外國，佢哋咁聲稱就話喺外國去殺啲美國人，咁所以咧，其實嗰條導火線咧係好耐、好耐、好耐之前一路去誒鋪落嚟嘅。 咁但系事实上咧，就系特朗普其实一直咧，佢就嗌住就话，我其实唔想同伊朗开战噶，诶我要和平噶。但系今次又主动去出击去杀咗人哋伊朗個将军宣战嘅话咧，其实佢系想系要求佢系希望咧，就喺伊朗同伊朗个谈判嗰个嗰個力度大啲。咁即系同佢诶同人哋讲話，我其实就系我好善良嘅，只不过你逼我逼到咁样，咁不如咁啦，诶大家有讲。我。 话又成啊，咁样佢系一啲政治嘅阴谋喺入边。咁与此同时咧，仲有关于其实呢件事咧系严重关于美诶呢个美国大选嘅，系绝对影响得到嘅。因为咧诶，其实美国大选咧有好好耐之前咧，其实阿特朗普喺二零一一年嘅时候，佢曾经讽刺过，就系话如果美国嗰啲政客寻求呢一个诶总统连任嘅话咧。

A war. We did not take action to start a war. Our president will start a war with Iran because he has absolutely no ability to negotiate. He's weak and he's ineffective. So the only way he figures that he's going to get reelected, and as sure as you're sitting there, is to start a war with Iran. Now, I believe. that he will attack Iran sometime prior to the election because he thinks that's the only là he can get elected. Isn't it pathetic? Isn't it pathetic? không 其實咧，誒、呃、戰爭上邊咧，美國其實一直都有對外宣戰噶啦。咁呢一個嘢咧，係唔會影響到咧，即係美國人佢哋對總總統嗰個諗法嘅。特別係咧，佢哋一直打住咧，佢哋即係偽民主旗好啦。咁啊，博行曬嘢，話要誒做做大佬，要幫邊個國家，又要制裁邊個國家等等咁嘅嘢啦。 咁咧，其實佢就算誒以前小布什佢係發落發動咗呢一個誒伊拉克嘅戰爭咧，其實誒即係以前就大家都知啦，冇揾到佢嗰時話有核武器又話生化武器，但係最終揾唔到嘛。咁事實上咧，當年佢就算俾人踢爆話揾唔到咧，佢都冇影響到佢連任嘅。咁而去到今次咧，其實或者甚至有幫助添，因為特朗普咧一直咧都係都係主張美國優先嘅。 咁而美國優先呢樣嘢呢佢同伊朗開戰一個咁強硬嘅一個軍事嘅目的、軍事嘅理由呢，咁其實係會凸顯咗呢個特朗普對伊朗嘅強硬政策，咁而且亦都凸顯咗特朗普對世界嘅強硬。誒，特別係喺咁近選舉日子嘅時候，你美國大使館俾人包圍啦，然之後有美軍。 被人殺害啦，咁等等嘅行為咧，特朗普必須要宣洩翻自己嘅權力同埋佢嗰個權威，咁所以佢就去發動今次嘅今嘅今次嘅攻擊咧，其實對佢嗰個政治嗰個影響咧係冇負面影響嘅，甚至咧係會對佢有自己有一個個人嘅幫助喺佢爭取連任嗰方面。但係好似正如啱啱嗰條片咁講啦，其實大家。 都覺得其實幾假、幾可恥、幾可笑嘅，即係佢哋嗰啲美國嗰啲政客咧，就係咁樣講一套做一套。即係佢哋當做咗總統之後，佢哋誒明明佢哋自己係即係佢自己認為本身都唔應該打伊朗噶啦，跟住然之後,後又話打伊朗其實為政治目的嘅啫。咁樣去到佢自己上任佢尋求連任嘅時候，佢就出兵打伊朗。咁到底呢次嗰個政治目的？ 係咪真係純？即係今次打伊朗呢呢個目的係咪真係純粹係因為佢美國有個誒領事館喺伊朗個喺伊拉克嗰個領事館俾人包圍啊？或者你有一個士兵俾人殺咗，而你要導致到國家同國家之之間要去開戰啊等等呢？其實未必嘅，反而政治呢，可能先至係咧呢個美國佬呢最着重嘅嘢，而且呢，你知大家都知佢扮晒霸權噶嘛，扮大佬噶嘛，咁呢。 小心啲美國，我哋自己喺香港咧，亦都要小心啲。咁始終咧話晒 CIA，即係誒美國住香港嘅領事館咧，係全球咁多個領事館入邊最搭馬嘅，最多人嘅。我冇記錯咧，上次好似話有二百幾個 CIA 喺度嘅，跟住然之後佢話佢領事館即係美國派過嚟嗰啲職員都好似過千咁樣嘅，我都唔記得咗實際嗰個數字啦。但係我印象中咧就係全球最多人。 嘅領即係美國派出去嘅領事館入邊咧，就係美國誒即係香港呢一個領事館最多人嘅。咁大家就分析下，再入諗啦諗啦，點解即係你中國又好誒日本又好台灣又好呢啲咁細嘅地方都都佢哋都仲大過香港先啦。跟住然之後仲有你法誒法國、英國、歐洲其他國家，點解佢哋啲領事館都唔及香港呢個大咧？

喺旁邊有個啷啷，打開埋個啷啷，我有新片即刻通知你。下集再見，拜拜。